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繼續學王維嘅《山居秋暝》。咁咧，上一次咧，我哋就講咗呢首詩寫景方面嘅特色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會講下呢首詩佢抒情嘅手法。咁呢一首詩咧，主要係用咗借景抒情嘅手法。咁我哋會睇到咧，頭六句咧都係寫景嘅一啲句子嚟嘅。但是呢，雖然它表面上是寫景，只不過呢，它在景裡面呢，其實是有感情在裡面的。譬如我們看到首聯《空山新雨後，天氣晚來秋》，裡面呢，空山呢，其實呢，是表示了呢，作者呢，它是心無雜念啦。即是他自己一個隱居了，他是不會有任何其他的思緒，是很清爽的人，是沒有什麼雜念的。那呢，而他面對這個天氣晚來秋，面對著這個秋天的景象呢，他也都不會有傷春悲秋，不會傷春悲秋的。即是說呢，他對這種生活呢是很滿意的，是十分喜歡這個山裡面的生活。去到含戀呢，明月松間照，清泉石上流。那我們會留意到呢，他寫了明月之下的松樹啦，和一些清泉在石上面流動。那這些景為什麼要寫這些景呢？有什麼特色呢？他們呢，其實是代表了詩人的化身，是詩人的化身來的。什麼的化身啊？就是呢，清泉嘛，即是呢，它是一種呢，不會跟這個世俗是一樣的，是一種很清高的一個人格在裡面隱含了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要寫到自己係清泉啦。而呢個月亮咧，松樹咧，亦都係一啲好閒逸，即係好高潔嘅一啲象徵嚟嘅。咁去到頸聯咧，佢就寫到竹喧歸遠女，蓮動下渔舟。咁佢寫咗遠女啦，又寫咗呢個渔夫啦，係咪？寫咗呢啲人嘅行為。咁樣咧，我哋會留意到咧，啲女仔咧，即係嗰啲遠女咧，就有講有笑啦，翻屋企啦。咁漁夫咧就係捉完魚啦，咁就又係順流而下啦，走啦。咁我哋咧會見到咧，作者寫嘅呢啲人物咧，佢哋係樸素啦，即係好簡單嘅啲生活，係與世無爭嘅。亦即係咧，其實佢暗指咗呢一啲代表，即係呢一啲遠女啲漁舟代表嘅樸素同埋與世無爭咧，亦都係指緊佢自己而家嘅生活，即係話佢覺得喺山裡面嘅生活咧，係覺得係好中意，而佢亦都係表達咗佢對呢個官場咧係有一個厭惡喺裡面嘅。另一方面咧，我哋亦都唔可以忽略這首詩它特別寫到竹和蓮。那竹和蓮這兩種植物呢，在這個即是中國文學裡面呢，是常常出現，也都是會用來記憶的。有些什麼意義呢？譬如蓮呢，是代表了高潔的，那以前呢，不知道大家記不記得啊，讀過一篇文章叫《愛蓮說》啦，周敦儀。咁啊，蓮就係花中君子嚟噶嘛，出淤泥而不染，濯清涟而不妖。咁咧係比喻咗君子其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王維要喺呢度用蓮？咁同埋竹咧，竹嘅特色咧就係清秀挺直啦，即係好有節氣嘅。
而另外一方面呢，亦都代表咗佢係一啲好係對名利係淡薄啦，淡薄名利嘅，即係唔會爭名逐利，與世無爭，亦都係一種隱逸嘅一種代表嚟嘅。咁其次咧，除咗呢個借景抒情方面咧，咁咧王維咧亦都有用到直接抒情嘅，譬如去到最尾咧，佢就寫到隨意春芳歇，王孫自可留。咁咧隨意咧，之前講過啦，任意嘅意思啦，任由呢個春天嘅一啲靚嘅景物去凋謝，但係咧佢因為任由啊嘛，任由佢哋嘅話，即係其實佢係唔在意嘅。是一種我們會見到一種很灑脫的一個心態的一個態度在裡面的，即使這個春天的景物去凋零了，都不會有什麼的特別的哀愁。那呢亦都是在這個秋天的在這個秋天的山裡面呢，它亦都是會覺得很愉快啦。所以呢，即使點解要講到王孫自可留呢，即係話上次講到王孫即係啲官啊嘛，即係啲子弟啊嘛，咁樣呢就話我面對呢個景物啊，即使有人叫我返去朝廷做嘢，佢亦都唔會走啦，寧願隱居可自可留，即係留喺呢一個秋天嘅一個山居裏面，亦都唔會想翻去，因為喺呢一個山裏面咧，佢係隱居嘅生活裏面咧，佢係好閒適自在，係好有樂趣嘅。咁所以咧，最後我哋做一個總結，就係咧從我哋前面講到呢一首詩，佢分別用到借景抒情同埋直接抒情咧，我哋亦都會知道咧，其實佢係一種情景交融嘅一個手個技巧喺裏面，即係話咧，佢喺情喺景物裏面咧，佢係融入咗一啲感情落去，咁就會達至咧一個即係情景交融嘅一個藝術效果，就會令到人哋覺得咧係好豐富嘅嗰個意味，亦都係好含蓄嘅，因為嗰啲感情咧佢係收埋咗喺啲景物裏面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就做兩個練習，總完結咗呢一課佢。咁第一題咧就係作者話咧，竹喧歸遠裏，連動下渝州。呢兩句表面寫景，實際係抒發咗啲咩感情咧？咁第二題就係作者有冇用到直接抒情嘅手法咧？咁就舉出詩句説明。咁第一題，作者咧佢喺《竹喧歸遠裏，連動下渝州》裏面咧，就描寫咗一班咧啱啱洗完衫翻屋企嘅女子，咁咧亦都同時描寫咗呢個順流而下嘅漁船啦。咁佢哋咧亦都係辛勤同埋好樸素，與世無爭，無憂無慮嘅。咁咧作者咧從中咧就表達咗對山中生活嘅嚮往啦，同埋對官場嘅黑暗啦，黑暗官場嘅厭倦啦。咁咧，此外咧，亦都借咗呢個蓮花同埋呢個竹咧，就係表達咗高潔閒逸嘅品格。
咁第二題啦，作者咧喺最後兩句就講到隨意春芳揭，王孫自可留。呢兩句咧就用咗直接抒情嘅手法。隨意就係任意嘅意思啦，就係表示作者咧係唔會因為花落咧而變得悲哀嘅，反而咧係用一種灑脱嘅面態度去面對，就覺得咧秋天嘅山咧亦都係有一種好優美、好愉快嘅景象嘅。所以咧，即使有人要叫佢翻去呢個朝廷裏面咧，佢亦都唔會離開，寧願喺山入面咧過住隱居嘅生活，係閒適自在嘅樂趣嘅有。